大家好，又翻嚟齊來設計頻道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又要介紹一個新嘅單位咧。其實佢亦都係喺呢個啟悅苑嘅一個美房單位嚟嘅。咁點解我會講係美房單位咧？咁而家你見到我哋眼前咧，我哋個門口咧都係喺我嘅新嘅左手邊。咁其實咧，藉住今次一開始就簡單快啲講一講，解釋翻對上一條片嗰個問題先啦。其實上一條片咧，我見留言咧有啲人誤會咗咧，佢哋以為咧我哋瘋狂到咧將個大門口原裝嘅大門口改咗去我而家左手邊呢個位置。咁其實咧絕對唔係咁嘅情況嘅，大家可能誤會咗啦。其實而家坊間咧好多新類型嘅居屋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啲大門口咧係擺咗喺一啲新嘅位置嗰度嘅，係啦，佢絕對唔係講緊由一個原裝，譬如大家常見嘅對廁嘅位置啦，而改咗個係一個新嘅位置嘅，係啦，的而且確一啲交樓翻嚟嘅單位咧，原裝嘅大門就已經係喺呢個角落頭左手邊嘅位置，係啦，所以千祈唔好誤會。咁啱咧，我哋做呢一款單位咧，前後有2至3個度，係啦。咁呢個係另外一個起貨嘅單位嚟嘅。咁啊，藉住而家今次呢個機會再講解一下呢個大門嘅位置。咁你見到我身後邊呢個 C 字櫃咧，就係同上一個單位亦都係形式差唔多。咁但係咧，今次呢個櫃嘅深度咧就會做淺咗，係啦。但係佢會見到佢個櫃係會長啲嘅。今次佢就遮埋個電箱咁嘅形式嘅。而且咧嗱，其實最主要咧，今次見到呢個顏色同上次都會有啲分別嘅。今次呢個單位咧，我哋都係喺朝頭早拍攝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佢成個整體嘅效果會比較偏黃啲嘅，因為佢都係用一啲，而家你甚至乎見到我哋身後邊呢啲膠板櫃咧，其實佢唔係純白色嘅膠板嚟嘅。我哋再採用咗防火膠板，咁但係佢唔係一個純白色，佢係帶少少偏黃嘅 number 嚟嘅。好啦。咁一路延伸入去咧，其實最主要今次呢個單位咧，想介紹俾大家知道咧，櫥櫃同過往有啲分別嘅，係啦。咁其實而家你鏡頭已經望到入去，可能如果有啲經常留意我哋頻道嘅觀眾咧，其實可能已經會見到個櫥櫃同過往有好大分別，係啦。咁但係硬係講唔出咁樣嘅，係啦。咁或者我哋今次快啲講個櫥櫃先，係啦。嗱。過往咧，大家會見到咧，原裝嘅廚房間牆咧，其實係一路都冇拆走到啦。你都會見到點解今次個櫥櫃多咗個圓角，而又好似突咗出嚟咁樣嘅咧？係啦，咁其實咧，我唔知大家睇片而家呢個角度咧，會唔會覺得呢個走廊比過往嘅時候收窄咗？咁其實，但係以我身形咧，企喺度咧，其實個走廊咧唔窄嘅，望落去係用到嘅。即係包括就算我企喺度切嘢，身後邊亦都過到人嘅，一個工作空間好夠嘅。咁而且咧，呢一個啟悅嘅單位咧，我哋鏡頭望一望呢邊先，我想講解清楚少少咧，就係俾大家知道佢呢個呢個形式咧，其實佢哋都會有呢個 MIC 嗰個重疊嗰個牆嗰個厚度出嚟嘅，所以你呢度大概有差唔多挨近100嘅深度咧凸咗出嚟。咁去到呢一邊咧，就係一個走廊嘅位置。我哋有一個標準嘅櫥櫃深度。咁而家你立眼望咧，我哋鏡頭 pan 上去，你會見到做翻以前過往嘅上板門啦、吊櫃啦。咁但係咧，你會見到或者我開埋呢個櫃門嚟講，呢個吊櫃咧比過往嘅吊櫃深咗嘅。佢成個吊櫃其實係比以前咧，我諗大概多咗100幾出嚟嘅。咁呢100幾點樣出嚟嘅咧？多咗出嚟，其實咧，我哋將而家 plan 翻遠少少先，我哋將呢個櫥櫃咧收窄咗呢個空間。過往好多業主咧，佢哋好希望可以做到 U 型嘅櫥櫃，因為可能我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可能多個工作台面去擺水煲啊、沙煲冷餐啊，或者係個下櫃咧去擺到好多個儲物。咁但係因為而家呢一個櫃款咧，如果咁樣做 U 型嘅櫥櫃咧，其實呢個位置係好淺嘅，呢個櫃唔好用嘅。咁所以咧，呢個方案咧，而家變咗咧，我哋將呢一個右手邊呢個儲物櫃嘅用法咧，擺咗喺而家呢個升盤背脊嘅拖門櫃後邊，係啦，你會見到佢會有一個儲物嘅空間喺呢個櫃嘅背脊空間後邊啦。咁其實呢啲玻璃層板嚟嘅啫，係啦。
業主可以再喺坊間物色一啲譬如窿窿板啊嘅嘢咧，掛一啲沙煲罌罉嘅嘢喺度，係啦。其實個深度好夠嘅，就講咗出嚟大概。如果因為而家最大嘅問題咧，暫時而家只能夠做一個趟門嘅形式去用，係啦。咁但係入邊嘅深度咧，絕對足夠去擺一啲調味料啊嘅嘢。咁其實儲物量咧，一定會比起之前嘅大衣櫃會好好多。咁你會見到其實兩邊都會有一個趟門櫃嚟嘅，係啦。你會見到呢啲趟門櫃一個前後級啦。咁啊有啲我預早會有人講，哇呢啲好渣㗎喎，呢啲趟門櫃。咁其實咧呢個櫃啦，就係初次做啦。咁其實而家再 update 啲過咗呢度1個月嘅版本之後咧，其實仲有一個新啲嘅版本咧，就係我哋試到一啲新嘅五金，佢可以做到一啲巴士門嘅平趟門。咁第時出嚟嘅效果咧，佢就可以做到呢兩隻門咧係完全平嘅，同呢個飾面板係啦，咁就唔會有前後級嘅效果。咁呢個係會比較初期啲嘅趟門櫃嚟嘅，係啦。咁但係入邊嘅內容咧差唔多嘅啫，純粹真係個五金貴咗咁解嘅啫，係啦。咁啊呢個係一個簡單啲、價錢平少少嘅做法，係啦。咁啊，其餘嘅位置咧其實唔大分別嘅，都係火蠟拍嘅背脊啦、煮食爐啦，咁嗰啲Blum 嘅路軌啊，甚至乎嗰啲再要另外再加嘅內置路軌啊，嗰啲都有㗎啦。係啦，咁呢啲其實同過往唔大分別嘅。最主要今次到櫥櫃咧，大家可以見到頭先開門見到呢啲趟門櫃，甚至乎呢個空間會唔會覺得太窄？係啦，咁啊普遍我相信普遍如果覺得煮開嘢食嘅人咧，佢唔會介意個櫥櫃呢個通道會太窄，因為通常都一個人處嘅啫呢類廚房係啦。咁啊，反而好多人都會寧願放棄呢一個距離。我哋行人嘅距離，咁而去添置呢一個背脊嘅儲物櫃，係啦。咁今次呢套櫥櫃咧，就係過往應該未出現過嘅，係啦。咁但係你見到形式上同過往好似，係啦。咁啊跟翻我哋公司嗰個方向啦，有好多外觀上嘅嘢其實冇乜點變動嘅，但係其實入邊有好多內部嘅細節已經調節咗唔同咗。咁亦都係啦，咁一路再講出去啦。維生呢度冇變嘅，都係用翻嗰個形式。所以呢啲我唔特別講，我哋亦都係要做翻個趟門入去洗手間。嗱，咁而家過往其實而家甚至乎而家呢一個業主佢唔用一啲嘅趟門儲物櫃喺呢個形式啦，佢想個通道闊啲嘅時候咧，咁洗手間個把位其實個變動都唔大噶啦。你會見到其實都係企缸啦、電動坐廁啦，咁甚至乎有啲人會可能係外購一啲洗手盤啦。係啦，咁啊鏡櫃都係我哋自己處理翻嘅，係啦，就係咁樣。咁啊，其實今次呢個職最主要想俾大家睇一睇個櫥櫃啊。補充少少啊，櫥櫃咧，如果去到呢個款式嘅時候咧，呢啲計過數嘅。其實個櫃入邊咧，呢啲可以再深啲，㧬入啲都唔怕。洗衣機開門嗰啲咧，相對係會窄咗少少，係啦。咁但係如果將會考慮擺洗碗碟機嘅朋友咧，可能就要諗一諗啦，因為洗碗碟機咧嗰隻下反門咧，可能如果你係高身嘅洗碗碟機咧，嗰隻下反門反出嚟係會高啲嘅。咁咧，如果反到對面嘅時候咧，就可能同呢啲位置重疊啦。咁呢啲咧就要同我哋傾一傾，究竟 work 唔 work， 可唔可以擺到落去呢一啲廚房嗰度？即係你想添置嘅電器，甚至乎有啲洗碗碟機而家有好多客咧，想一個電磁爐下邊玩洗碗碟機嘅，係啦，咁亦都係啦，要視乎翻煤氣錶可唔可以避到啊？甚至乎煤氣錶改去第二啲位置啊，咁樣咁亦都係啦。當你越多電器嘅時候咧，嗰啲櫃桶其實基本上就要放棄啦。有啲可能有啲係要洗碗，又要有乾衣機、洗衣機都有嘅。可能乾衣機可能要擺咗喺一處高位，係啦，咁去保留翻呢啲空間咯。咁但係你亦都要放棄呢啲咁嘅吊櫃啊、背脊呢啲長身櫃啊咁樣形式。呢啲電器其實就〜呢類廚房我覺得可以少啲嘅，盡量少啲啦。咁但係如果你當然你如果你咁啱買中咗係呢一個職個門口係喺嗰邊嘅話，呢個位置咧你就可以代替咗擺乾衣機啊、擺蒸焗爐嘅位置啦。咁啊呢啲雪櫃係順勢咁樣褪出嚟咁解嘅啫。所以呢個職咧，如果對
用廚房有要求嘅人咧，其實幾好嘅，係啦。咁好啦，呢個單位咧，大師廚師其實簡單介紹咗啦。咁個形式上咧，其實佢都係用一個原裝1房嘅單位咧做2房嘅。鏡頭 pan 一 pan 過嚟啦，呢邊咧經一個暗門入去主人房嘅，係啦。咁甚至呢邊咧，今次咧可能大家可以睇一睇啦，一個磨砂玻璃門就做咗個客房啦，係啦。咁客房有啲細節亦都變咗嘅。係啦，補充一下，過往咧可能會見到我哋啲影片咧有啲門鎖喺呢啲位置嘅。咁由於而家亦都開始轉咗一啲新嘅五金配件啦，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好似譬如入房呢啲鎖門嘅問題咧，唔需要見到先嗰個鎖口噶啦，佢哋嗰啲係天地鎖嚟嘅，係啦，咁啊開唔到門噶啦，咁樣就已經係啦，佢哋靠個上面頂頭嗰個五金去做個鎖門咁樣嘅嚇。咁呢度有一張儲物床架啦。咁啊過往咧，之前同呢個屋主佢哋成家人傾嘅時候咧，其實就係講緊呢啲櫃究竟點樣用嘅啫。由於因為佢想個客廳大啲，呢張床咧變咗係要打橫擺。而啱啱阿攝影師佢哋呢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床頭櫃嘅位置嚟嘅，係啦，擺床頭櫃嘅位置。咁之前同業主傾嘅時候就係話，喂，用呢啲咁嘅衣櫃啊嘅時候咧，好似而家我坐緊喺個床尾嘅位置咧，呢啲門其實做掩門冇乜意思，基本上頂腳，咁所以就變晒做趟門，係啦。同時咧，因為佢想有啲要去到櫃桶啊咁嘅形式咧，我亦都同佢講，喂，呢兩邊床側啊、床尾啲櫃桶其實唔好用㗎啦，你不如考慮呢啲櫃桶搬晒過去呢啲空間嗰度啦，因為其實擺完床褥之後咧，張床有翻咁上下高咧。呢啲櫃桶基本上都有機會會阻住，所以咧低位嘅位置咧都唔建議做櫃桶噶啦。而且呢一啲咁嘅門板嘅位咧，而家吉咗呢個位置咧，其實係俾電視機嘅 WiFi 啊嗰啲 modem 嗰啲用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可以考慮一下呢啲空間，係啦，呢啲儲納即係收納嘅位置啦。咁啊呢個其實就係個原裝嘅客房嚟嘅，咁啊燈掣喺呢啲位置，避一趟門檻咁嘅形式。咁啊，最後咧就入去主人房啦。好，咁啊入到去主人房咧，其實個案形式差唔多。呢一個職嘅主人房都係偏細少少嘅。咁啊都係做到圓角櫃就做圓角櫃啦。咁啊可以擺到燈仔喺附近就盡量喺燈仔附近啦。係啦。咁啊呢啲衣櫃需要櫃桶嘅就照樣傾啦。係啦，櫃桶唔可以太高。掩門等等。係啦，掛衣啊嗰啲咁嘢齊晒㗎啦，基本上。咁啊，呢個單位咧2個儲物床咧都係啲電動油壓床嚟嘅，係啦。咁啊有一個係遙控去做開關，咁所以佢就直接放棄晒所有櫃桶㗎啦。所有櫃桶你會見到今次起晒啲衣櫃啊，甚至乎兩邊衣櫃都會有一啲櫃桶做一個標準嘅儲物咁樣，係啦。咁大致成間屋個形態就出咗嚟啦，就係咁樣。簡單講兩句啦，最尾片尾咁想知道大家盡量留多啲言啦，俾我哋知道公司知道究竟原來有一個新嘅櫥櫃方案係咪你哋心目中想用嘅款式啊，定係過往以前舊一個款式，寧願要個通道大啲、闊啲個通道，咁啊盡量留言俾我哋知道。咁因為咧有好多用法咧，其實可能真係要好個人用落個單位先知嘅，係啦。咁但係如果憑你哋喺片入邊睇到呢個櫥櫃個趟門可以咁樣趟喎，可以做儲物嘅時候咧，你哋嘅諗法係點樣？係啦，咁啊不妨留言俾我哋知道。咁啊，我想再今年試下再加多呢個訂閱量，係啦，幫手，唔該晒。咁今日暫時分享係咁多先。咁啊，出年我哋應該都仲有片嘅，過年前係啦。咁啊，再 update 大家。咁係咁先，拜拜。time.